12cm 嘅，12cm，再加埋呢一個17cm，兩個你見到個紙樣係一樣，所以佢做法都係一樣，只不過係有大細嘅啫。坐低得啦，同學講嘢都要企起身，真係激死啊！你哋嗱，留意翻呢個位置。首先，嗰間尺咧收翻。呢個間尺。嗱，同學呢一度要加翻高1cm，加高1cm，加高1cm，係咪啊？加高1cm，係，係咪啊？得唔得？呢個位置，呢個位置加1cm，等於你畫嗰時，你裁皮嗰時，你要跟翻我呢個位置咁樣。點樣要加高1cm？畫紙樣嗰個咧就太好啦！成日都唔記得咗咧，我哋做皮咧係有厚度嘅，你啲擺入去嗰啲嘢都有厚度嘅。平面接出嚟咧就係6分，咁但係我建議係6分，再加2mm厚度，再加埋個皮嘅厚度，咁就完全唔夠位啦，唔加翻呢1cm就得唔得？加1cm啊嚇！所有前後幅都要加，前後幅都要加，12同17cm 啫嚇，淨係唔好淨係我畫咗個前幅，你就加前幅，個後幅就唔同佢加翻。有咩意外唔關我事啊？得唔得？加1cm，係咪啊？得唔得？向上加1cm，前幅、後幅，後幅都要加啊嚇。陣間我驚你哋真係唔加嗰時，我就大吉啦。係前幅後幅都要加。咁樣，跟住袋底1塊。呢一個扣鈕位置4塊，嗱，如果你話你唔想好似我嗰個袋咁喺頂扣鈕咧，咁你唔好裁4塊，你裁1塊就得啦，乘1得啦。邊個位置啊？頂扣鈕就要4塊。係啦，得唔得？如果你唔係咧，就1塊，跟住自己做一條長嘅搭帶俾佢個脷仔，咁樣。縫喺後邊，覆過嚟前邊，鎖住個袋，係啦，係啦，得唔得？呢兩個冇問題啦嘛。咁因為呢一個咧，即係純粹你見到我袋咁細咧，就只係做化妝袋嘅啫。如果你話我想我嚟做腰包嘅，冇問題，將佢喺下邊加5cm，加多2寸，咁佢就係一個腰包嗰啲咁嘅長度，係咪啊？我明啦，係咪咁樣長嗰啲啊？Miss 長呢啲咁樣長嗰啲，係啊，成日都有人孭㗎啦。好喎，得唔得？加5cm 做腰包，5cm，加長就冇得加闊嘅，唔啱位嘅，得唔得？咁樣好嗱，只係12cm 呢個咋嚇，17嗰個你唔好加啦，唔會有人攞嚟做腰包嘅太大，得唔得？好。咁呢個袋有冇問題？冇問題，冇問題到9寸嘅咯喎。12同17做翻一樣嘅。好啦，跟住到9寸。嗱9寸呢一度雙接嘅，覆翻過嚟，即係當你做完個袋應該係咁。咁樣嘅，當你裁咗出嚟嗰陣時應該咁樣嘅，咁樣袋身1塊，呢個1塊，呢個係俾你掹開個袋嘅，呢個係袋質嘅貼2塊，咁呢一組咧就係皮帶扣嚟嘅，鎖住個袋嘅，咁樣1塊2塊，咁呢一個貼仔係愛嚟俾我哋上 B 扣嘅，如果你好似我咁淨係做手抽咧，就2塊。如果你需要愛嚟做埋側孭嘅，咁就乘4啦，做4塊啦，側上落側邊度，得唔得？咁樣
跟住呢個係佢嘅袋質2塊即係咁樣，係。咁嗱呢個袋最緊要嗰樣嘢就喺呢度，呢個確拍呢度口金貼45乘7.2 cm 兩條，皮嘅厚度1.2 mm， 包住就貼嗰個。袋身厚度冇限制，得唔得？咁樣嗱，如果你要做呢一個咧，咁你又要帶1卷1寸嘅雙面膠紙，1寸啊，冇俾到6分我啊，好強嘅嘢買嗰陣時啊，唔該，係唔得，有冇問題？冇啦嘛，嗱冇嘅就到個12寸噶啦喎。3個啊！係自己揀一個，有啲中意大，有啲中意細。呢個係9寸啊？係。好啦，嗱，同學到12寸呢一個，呢一隻紙樣係得1/4嘅啫。當你要裁呢個嗰時，還原翻好似你初班嗰個環保袋咁，係咁大塊。咁樣，得唔得？還原翻個紙型係咁樣，先好去裁，即係呢邊相接，呢邊就相接。咁攞翻嗰個環保袋嗰個主人咪得？梗係唔得啦，個闊度唔啱噶嘛，同學。如果唔係使規劃咩？俾翻個紙樣你，攞翻搓翻啲紙樣嚟做啦，咁樣得唔得？嗱，呢個咧就好簡單，一個袋身。加呢一個，最緊要又係呢個55乘7.5 cm 兩個，又係1.2 mm 厚啊，係嘛？我好強調個厚度啊，同學。如果唔係你睇下，開唔到個袋啊！1.2 mm 嗰塊貼咋，袋身冇限制嘅。咁都得啦。係，得唔得？咁呢個嘅配件同9寸共用，即係得2件嘢可以共用嘅啫，就係嗰塊貼仔掹開個袋嗰塊，同埋。嗰個耳仔抽住嗰啲耳仔，如果你話我唔中意啲咁嘅型咧，自己畫過得啦，咁樣得唔得？咁因為你 lock 住個袋咧，用條帶又自己決定1條2條。咁呢一個醫生包咧，我會愛嚟做背囊嘅，做背囊嘅。好，背囊就唔可以太重喎。要好重，因為呢個袋好重。嗱，買薄啲咪得？當唔起個膠啊嘛，晾唔起個膠啊嘛。嗱，同學，當你做背囊咧，因為呢個袋係12寸高，12寸闊，咁背囊就唔會四四方方噶嘛，我唔係小學生書包嘛，咁所以你就要向下邊加4寸，就變咗16寸，咁即係變咗你個背囊就咁樣啦，長方形啦，咁樣，好啦。嗱，我哋加嗰時咧，就將呢一個角接起去，畫翻4寸喺度之後，先將個角擺翻落去，平嘅呢個位平嘅，得唔得？咁樣加4寸，咁當你加咗4寸之後咧，呢塊皮就真係好大啦。如果你覺得我塊皮唔夠，將呢個底斬開佢，將呢個 cut 咗出嚟，唔係轉第二隻色，變咗做3塊。嗱，將呢塊 cut 咗出嚟，當你呢塊 cut 咗出嚟，即係相對等於呢一度。咁你變咗呢個係袋身，呢個係 A，呢個都係 A，而呢一個變咗 B 啦，得唔得？咁啊有3塊啦。咁嗱，留意翻呢一塊，因為當你 cut 咗出嚟咧，呢一塊得1/4嘅啫。咁你一定要將佢還原翻4塊。得唔得？還原翻4塊，還原咗之後，仲要做多一樣嘢，加紙口，加翻5 mm，上下加得啦，側邊唔使5 mm。因為我呢個袋全部有紙口㗎啦嘛，我 cut 咗之後，呢一邊我有紙口同佢縫㗎嘛，但係呢一塊就 cut 咗出嚟就冇咗個頂紙口，所以要加翻5 mm 紙口，得唔得？呢度如果加咗4寸，嗰個紙口都一樣㗎。我呢度有紙口㗎嘛，你加4寸同我冇關係㗎。係，得唔得？好，有冇問題啊，同學？
咁興奮啊，冇問題啦嘛，就唔準再問啦嚇。嗱，咁樣好啦，嗱，當你要做背囊咧，我哋咪有啲帶扣啊，點樣攝嘅？咁嗱，出呢條帶你可以有兩個方法。第一個方法就喺袋底出，喺呢個位置出，咁樣出啦。咁樣，然後做一個 D 扣。第二個方法就係落貼，咁樣喺度 cut 一個斬一個半圓，咁樣喺呢個位置出，咁樣得唔得？其實呢一個咁樣出咧，因為你個袋唔可以好似我哋背囊咁，我哋平時背囊咪飛一塊三角嘅，但我個背囊係呢一度打直 cut 咗去噶嘛，咁呢一個真係背脊呢個環島駁落去噶嘛，咁我就可以攝喺呢度，攝塊三角形嘅皮喺度。但係因為呢一個係原身出咗個側邊，所以佢唔可以咁樣做，你只可以冚一塊貼落去，去翻呢一個位喺呢度出翻嚟。等你孭起上嚟嗰時咧，呢個去咗側邊，咁隻耳仔就喺你啱啱喺翻你嘅背脊嗰度咯，得唔得？咁邊隻好啲？邊隻好啲就自己決定，因為好難幫你決定，因為呢個做多咗嘢嘅。咁但係呢個半圓嗰個 size 要幾大？係咪隨意㗎？隨意。真係隨意，正常嚟講呢度幾闊，我呢度幾高嘅啫，咁樣彎翻個半圓落去嘅啫，咁樣，然後呢一件嘢咧就喺呢兩個嘅中間，咁樣嘅，咁樣得唔得？咁呢一個係幾個 size 係點啊？呢個 size 係睇你買個扣，我唔知你個扣幾大㗎嘛，因為我俾你1寸嘅，你買個扣寸半嘅，咁咪真係揾你搞，冇用嘅，所以。所有當依家做袋咧，除非指定嗰啲，如果唔係我唔會俾尺寸你，因為我真係唔知大家買到個扣係幾大啊嘛，得唔得？嗱，下面個扣咁樣做，頂個扣點做咧？頂個扣，因為我個頂啲個臼有好多窿嘅，你可以做條帶喺呢度咁樣落翻嚟，咁樣喺個頂勾落嚟都得。如果唔中意嘅，就好似我哋背囊咁樣喺呢度駁一塊貼，喺呢度出，即係喺呢度出。咁樣都得，咁自己決定。如果你要駁呢塊貼咧，呢個位唔可以去到太落，因為呢個係你個臼位，你一落咧，你個臼就反咗去前面㗎啦。所以呢度落嚟5cm 到，5cm，5cm 到，哇3咋，都唔好去5，3cm 好啦，5cm 喺呢度。總之唔可以超過5cm。落嚟，咁你可以咁樣做一個大袋俾佢，咁樣做一個大袋，嗱，咁樣做一個大袋，差唔多咁樣做一個袋俾佢，咁你可以喺呢度開一條拉鏈，你可以攞嘢，伸隻手去攞嘢，咁做到一個內格，咁你自己決定。嗱，當你要做呢啲大袋嗰時，唔可以嚟到呢一個位，因為呢個係覆接去你嗰個背脊個位嚟嘅。咁所以正常嚟講咧，呢度要過翻嚟，起碼都要有4cm 左右，4cm，因為你攞嘢嗰時都係唔會去到中間先攞噶嘛，都係側邊過少少咁樣，得唔得？咁樣自己決定你點樣做。裁皮之前唔該畫好咗你個字樣先，嚇！你冇1、2、3啊，好開心咁樣裁咗塊皮唔關嘅事。我冇配圖俾你哋嘅，得唔得？咁樣1.2嘅皮好薄嘅就你頭先織嘅嗰塊咪1.2咯。哦，咁咪得啦。冇啊，唔夠1.2添。唔夠啊？好，得唔得，同學？有冇問題啊？